你知唔知啊？呢度沖住涼都可以釣魚喎，唔使買餸。喂，細聲話你聽啊！呢度咧就係香港遊艇會後面嗰啲咧就係啲富豪啲艇。咁呢度轉頭我哋5分鐘咧就會去到我哋單人嘅主角威聲 Cove。Let's go！ 喂，呢度就係威聲 Cove 啦，香港後花園西貢。咁呢度咧啱啱成交咗一間5號屋，就係呢間6238萬，2萬零蚊尺。呢間咧就係2號屋，淨係個花園啊，都已經係超過600幾尺，成間屋咧就2196尺。嗱呢度咧翻去大廳啦，呢邊梳化又得，呢邊梳化又得，基本名牌 villa 唔需要多介紹。仲有我哋嘅雙門雪櫃啊，呢個真係要大聲咁同你講，因為呢個威聲 Cove 咧係15年嚟咧白沙灣區內咧係一個全新嘅供應嚟嘅。你望翻出去係一幅山水畫，每一戶咧都係有呢個超闊嘅露台啦，飽覽晒成個紅樹林白沙灣嘅景觀嘅。每日叫醒你嘅唔係鬧鐘，而係一啲小白鷺喺側邊同你一齊翩翩起舞。呢度係699尺嘅天台，其實咧已經大過好多一般香港人間屋噶啦。擺個 BBQ 爐，再望埋海景，再埋魚竿可以釣下魚都 OK。呢度就係華茂威聲 Cove 嘅會所，望望呢邊，我哋有 gym room 健身室，仲有 outdoor 嘅泳池啦，仲有呢個私人宴會廳。10分鐘去到彩虹地站，13分鐘揸車去到將軍澳，翻屋企啊！